照顧者真係好大壓力㗎，身邊嗰啲仔女咧，佢唔能夠幫到你㗎，佢哋有自己嘅工作，主要責任都喺自己度咯。但係你個付出咧，佢係感受得到嘅。呢位係我先生，佢有輕度嘅認知障礙症嘅，咁平時咧我都主力係照顧佢啦。一個禮拜咧都會同先生去兩三次咧超級市場去購物啦，嗰間百佳啦，嗰度啲職員就好友善。咁我哋有時遇到啲咩嘢問下佢哋咧，都好主動啊，好樂意去解答我哋。去買嘢嘅期間咧，我又享受同先生嘅樂趣啦，同埋喺當中大家都有互動嘅。咁我通常咧都會打張紙攞支筆，同先生講咧，你選擇咗呢一樣嘢咧，你就記錄翻佢先。預計要買齊嘢啦，就企埋一邊計數，然後先生就會問我攞錢去埋單。而我咧唔使去理佢嗰一刻咧，我好放鬆睇佢啲嘢。有時我睇到啱嘅，我仲即場買埋。出到門口有張石凳，我哋都會坐喺度即刻食咗先，試下先，咁大家都好開心咯。我哋今日嚟百佳買嘢喎，哎呀買到我哋好中意食嘅嘢。我都鼓勵啦，同路者多啲鼓勵出去做運動、曬太陽，去行下人多嘅地方，坐下車啊，行下街市啊，行下商場啊，都係一種放鬆咯。無論喺照顧嘅路上幾艱難都好，只要你不離不棄咧，係有見到曙光嘅。